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休閒小生煮嘢食啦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野味又香口嘅芋頭炆腩肉。大家可能會話：喂，腩肉係好味啊，但係好肥㗎噃。如果你對腩肉又愛又恨嘅話呢，記得花幾分鐘時間睇埋我今日呢條視頻，同埋我對腩肉嘅睇法啦。喺我分享之前，請大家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，仲有撳埋個鐘仔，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，就會即時通知大家噶啦。嗱，我呢度呢就有一嚿大概500克左右嘅芋頭，喺街市臨收市之前買嘅，相當之抵食。我絕對係一個芋頭嘅 fans，但係我對揀芋頭呢就冇乜研究嘅。大家不妨喺我嘅留言區嗰度分享一下你哋對揀芋頭嘅心得啊！而家先嚟將個芋頭去皮同埋切件先。到處理嚿腩肉啦，大家可能會問：哇，食咁多肥豬肉有脂肪嘅喎？其實要保持我哋身體正常嘅運作，係需要3大主要元素㗎。依次序分別就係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質同埋脂肪，所以脂肪對於我哋身體係一種不可或缺嘅元素嚟㗎。只要我哋保持適量嘅飲食，同埋多方面攝取唔同嘅營養，先至係健康嘅根源嚟㗎。跟住要將嚿腩肉飛水，先加入1茶匙白醋、1湯匙紹興酒，再加入適量嘅清水啦。我哋要用凍水開始飛水，水滾計轉中細火飛10分鐘。OK， 搞掂，沖洗翻嚿腩肉佢啦。跟住將塊腩肉切件啦。我建議大家唔好切得太過細嚿，大嚿啊，食嘅時候口感正好多㗎。到俾翻個底味啲腩肉，先落1/2茶匙嘅胡椒粉、1茶匙嘅豉油，同埋1茶匙嘅紹興酒。咁跟住撈撈佢，咁就 OK， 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㗎啦。咁跟住調校埋個南乳醬汁咯。先落1磚嘅南乳，同埋1湯匙嘅紹興酒，跟住就搓爛晒佢啦。咁個南乳醬汁就 OK 嘅啦。最後預備埋啲料頭同埋配料，就可以開始炆腩肉㗎啦。開大火，燒熱隻鑊，落1湯匙蒜蓉油，加入南乳醬汁，轉中細火，慢慢將啲醬汁炒香佢啦。加入腩肉，等啲腩肉喺隻鑊度煎封佢1分鐘。然後慢慢將啲醬汁炒入啲腩肉度啦，加入薑片、蔥白，喺鑊邊灒1湯匙紹興酒，繼續保持快炒啦。加入500毫升熱水，加入半磚片糖，蓋上鍋蓋，先燜煮15分鐘。加入芋頭啦。
加入1湯匙蠔油，慢慢混和個醬汁啦。蓋上鍋蓋，再燜煮30分鐘。加入蘿蔔，再燜煮10分鐘。試下啲芋頭夠唔夠腍先。又腍又香。OK， 呢度我全程用中細火，大概燜煮咗1個鐘，俾大家參考。終於都大功告成啦！我而家睇見都流口水啊！2碗白飯一定走唔甩啦！希望大家都鍾意我今日呢一個嘅南乳芋頭炆腩肉啦。至於詳細嘅食材分量，可以參考我視頻裏邊嘅內容部分，就有相關嘅中英文食譜㗎啦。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